大家好，我係露娜。天氣咁熱，就唔想餐餐都食咁多肉同埋澱粉質咁滯，食下啲涼拌呢，個人就會醒神啲、爽啲。上次同大家整咗菠菜，今次呢就想整另一款低卡低脂嘅 superfood， 就係麻醬秋葵。秋葵嘅花名呢，唔知你聽過未啦？喺日本就叫做綠色人參，喺美國就叫做植物偉哥。聽到啲名勁到咁呢，你都知道營養有幾咁豐富啦。咁你得閒都請下你啲 friend 食人參同埋偉哥啦。我平時呢就有返工，同埋湊兩個仔，都幾忙嘅。但係有時間呢，我都好中意整嘢食。而家仲玩埋拍片，希望同大家分享一啲健康但係又容易整嘅食譜。希望大家都中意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支持下啦。今次主角秋葵呢，就係高鈣低脂，仲可以抗三高同埋防癌，所以我極力推介俾大家食多啲。但係呢，佢個樣毛神神，同埋入面呢滑潺潺咁，好多人都唔中意嗰種質感。呢條片呢，我就會講點樣買靚嘅秋葵啦，仲有呢啲秋葵4大嘅處理秘訣。咁大家睇晒成條片呢，就會知點樣整爽脆啲嘅秋葵噶啦。首先講下點樣揀秋葵啦。通常你街市買呢都係一包包嘅，你拎上手呢，睇下啲秋葵嘅顏色翠唔翠綠，圓唔圓身，要飽滿啲嘅，同埋啲絨毛呢係要明顯，咁先係靚嘅秋葵咯。如果你見到上面有啲斑點啊或者偏黃呢，即係唔新鮮，咁啊千祈唔好買啦。唔係嘅話呢，老身食落有渣呢，就唔好食噶啦。今日呢12蚊一包，買2包呢就20蚊。咁我一次過就買咗幾包。其實除咗整麻醬秋葵之外呢，仲可以整黃金秋葵啊，或者係用嚟炒下啲肉片，整下肉卷，同埋呢整天婦羅都得嘅。咁第日我先拍嗰啲片啦。買咗啲秋葵返嚟呢，我首先就浸佢2-3個字，咁啊一陣先再處理佢嘅。頭先講咗新鮮嘅秋葵呢，有好多細細條嘅絨毛嘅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揾咗個助手，就係我8歲半嘅細仔 Reagan 示範第一個秘訣，就係呢做一個好簡單嘅動作，用啲粗鹽就逐條秋葵去搓下佢，搓完就洗下佢，咁啊搓下洗下咁呢，就好容易整走啲毛噶啦。咁食落去呢，就唔會有啲吉吉地嗰種感覺啦。Reagan 呢好有耐性咁樣呢幫我逐條秋葵去搓下佢啦，咁跟住之後呢，逐條再洗下佢，咁啊又搓下佢，咁啊希望整走秋葵上面嗰啲毛毛嘅。秘訣2就係秋葵最好成條食。Reagan 細個嗰時呢就話佢好想食綠色一條條，有好多口水嗰啲。其實最有營養呢，就係嗰啲口水。秋葵入邊嘅黏液啊，屬於水溶性膳食纖維，保護我哋嘅腸同埋胃。咁所以大家記住食嘅時候呢，一定要食埋入邊嘅黏液。最好呢，就 keep 住成條秋葵，千祈呢，就唔好切走咗個頂，淨係呢，用把刀輕手咁樣批咗，圍住個頂側邊嘅硬皮就 OK 噶啦。你可以烚之前或者之後批嗰啲硬皮都得嘅。秘訣3就係唔好烚咁耐，大概烚1分鐘呢就可以噶啦。烚到佢呢生綠變做翠綠，咁就要拎翻出嚟啦。秘訣4就係要過冷河。咁啊，準備啲冰水呢，同佢沖下涼，咁樣呢就可以保持秋葵口感爽脆啲嘅。記住上面4招就可以食到好食嘅秋葵噶啦。通常如果啲秋葵呢，我整俾朋友食嘅話呢，我就會烚之前批走咗啲硬皮先，咁會乾淨啲啊嘛。咁但係如果我自己食嘅話呢，
我就會烚完先批，咁希望盡量呢留翻晒啲最有營養嘅黏液喺入面，咁啊成條食。煮完批好晒嘅秋葵呢，摸落去好圓熟，咁啊睇落去呢又好翠綠，好靚嘅。其實滑潺潺嘅嘢食呢，好似淮山同埋潺菜呢都好有益嘅。咁我之前拍嘅淮山豆漿粥呢，你哋都試下整啊。咁喺出面買唔到就特別啲，大人細路都好啱食。而家呢，我每個禮拜呢都會用飯煲去整一大烹呢，成家人食。咁我哋煮完啲秋葵呢，就要準備下啲醬啦。其實今次用嘅醬呢，同上次整菠菜一樣，只係個主角唔同咗。咁有味淋啦、麻醬、意大利黑醋同埋麻油，只係準備呢4樣嘢呢就可以噶啦。落醬嘅次序呢就冇特定要求嘅，麻油呢就落1茶匙，令到個小食香啲。咁中醫角度呢就覺得麻油呢可以平衡秋葵嘅寒性，幫我哋吸收維他命 A 嘅。意大利黑醋，咁我哋就加半茶匙，酸酸地開胃啲。跟住呢就落埋味淋，味淋呢就係甜糯米釀出嚟嘅，有啲甘甜同埋有少少酒味。咁日本人呢煮照燒類嘅嘢食啊，雞扒啊、豬扒串燒啊、拉麵呢都會落嘅。咁而家我哋落少少呢，就係想俾啲甜味個秋葵，咁同埋呢就多啲光澤俾佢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屋企冇嘅話呢，就可以唔落味淋啦。跟住呢就落埋麻醬，令到個小食呢更加香濃。咁上次呢我都有講呢，呢一隻麻醬呢就係1半卡路里嘅 version 嚟嘅，咁就變咗可以冇咁肥咯。落晒啲醬之後呢，就可以將啲醬撈勻佢，準備加落個秋葵度啦。咁你撈完之後自己可以試下味，咁啊中意邊種味多啲呢，就自己調翻多啲啦。咁同大家講一講啦，你哋整秋葵嘅時候呢，最好就唔好用銅或者鐵去裝住啲秋葵，因為放耐咗呢啲秋葵好容易變色嘅。咁我今次示範呢，就用咗個鐵碗去撈嘅，你見到咁短時間呢，啲秋葵都唔會話變色。咁你快手啲撈到呢每條秋葵呢都黐住晒啲醬呢，咁就可以上碟噶啦。撈好晒呢，就可以準備上碟啦。咁你自己排翻靚啲。其實今次整秋葵呢，最耐嘅時間呢，就係用咗喺啲鹽搓洗啲秋葵，跟住呢，就要批走呢個定側邊啲硬皮。咁撈醬呢，就3兩下就已經撈完噶啦。雖然話秋葵有益，咁但係秋葵本身呢係屬於寒涼嘅食物，甲高。咁如果你腸胃吸收啊或者係消化能力唔係咁好啦，又或者有腎病、低血壓嘅朋友呢，記住一定要烚咗先好食。咁同埋每次食嘅份量呢就唔好咁多啦。咁另外呢，如果你想秋葵幫手去穩定個血糖嘅話呢，最好呢餐前食呢就比較好一啲啦。咁今日想同大家整嘅涼拌麻醬秋葵就已經整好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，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 記住呢撳埋隔離 notification 嘅鐘仔，咁我出咗新片呢，大家就會收到啦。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多謝晒。